好啦，咁咧咁啱咧買蘑菇就有呢啲膠兜啦，咁我就戒咗啲邊邊佢啦，可以去水啦，跟住就整咗個牛油紙咧。我諗住咧唔好嘥咗呢啲種子啦，就試下種番茄同埋葱，因為香芹我有，或者就係種番茄。咁我而家就擺一啲泥土先，啲泥先。好似啲咖啡渣嗱，咁我就咁樣鋪咗啦。跟住咧就落一啲番茄種子啦。唔係好多嘅，白色一粒粒嗰啲就係啦。好啊，倒晒落去，原來咁少都得。咁就倒埋紅色呢啲啦，番茄試下就唔知種唔種到咁樣咯。種埋佢就算，種唔種到都清咗佢。跟住仲有啲，仲有一粒。咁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咧白色嗰啲種子啊，咁啊均勻啲咯，均勻啲。擺喺泥土入邊，冚咗佢，冚咗佢。唔知種唔種得成功㗎，不過唔想嘥咗啲嘢，因為我而家都種緊香芹啊，而家種緊呢個。而家種緊呢個，係啦，香芹。咁咧一陣間都清咗呢啲黃嗰啲啦，因為唔係食得咁多啦，咁就清咗佢。呢啲好粗生嘅啫，有陣時煮飯嘅時候都會炆咯，係啦。咁咧呢個咧就埋咗佢先啦，跟住一陣間就噴啲水落去，等佢1、2個禮拜睇下有冇芽生出嚟啦。應該都好難種㗎，因為呢度唔係花園嗰啲，好難種。我之前應該種過，如果唔係點會買返嚟啊？好啦，咁樣啦，跟住咧就用噴壺噴下啲水啦。
咁我噴啲水咯。咁就成功啦，就中呢兩樣嘢嘅。一陣間我會整翻個標籤落去，咁就容易啲辨認啦。好啦，見到我整咗啲標籤啊，呢個就係迷你嘅農田啦。咁就整咗兩隻番茄，一隻黃番茄，一隻就紅番茄咯喎。咁樣就希望擺上去窗口嗰度，睇下得唔得啦，睇下種唔種到啦。咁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拜拜。呢個係在家耕種，睇下成唔成功喎，拜拜。